今日一早我哋嘅同事咧就去咗珠海嗰度啦，對接咗呢部叉 C90。呢部車咧都係一直享受我哋嘅一個管家式服務嘅，因為呢部車由2023年港車北上到現在一直都係喺我哋度維修，但係重點係一直都未嚟過我哋車房。我哋車房喺邊個位置，同埋我同佢亦未正式見過一次面嘅，就係基於呢位車主對我哋嘅信任。車主響每一次唔在現場嘅情況下，係所換嘅一切零件同埋報嘅價格都係經得同意，我哋先會進行嘅。今次車主亦都係交俾我哋保養啦，保養嘅時候咧發現底油啦需要更換，臂力碟薄咗咧，我哋需要更換啦，臂力皮都薄咗噶啦，都需要更換，同埋輪胎啦。咁車主同意咗我哋嘅施工方案啦，咁我哋就即刻同車主進行一個維修。接落嚟睇下我哋點樣去同佢做個維修，然後今晚就送車落去珠海啦。好啦，而家就車主交俾我哋嘅任務啊、保養啊同埋檢查到個項目啊，我哋用咗1日嘅時間咧，都已經係搞掂晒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就洗埋車就可以交翻落珠海同車主對接翻噶啦。咁因為車主一日嘅行程時間比較緊湊，佢選擇今次咧響珠海嗰度消費，但係維修保養咧就選擇我哋中山寶德。港車北上嘅車主咧有時間啊，都可以過嚟我哋中山嗰度試下我哋嘅中山嘅美食。如果你部愛車都有北上整備嘅計劃，可以過嚟我哋中山寶德試下我哋嘅管家式接送服務。我哋有專業嘅團隊為你排憂解難。你講需要，我正專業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寶德哦。